Hello，歡迎到暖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冰花燉蛋，容易整，超滑嘅蛋又好食。Let us begin。Hello，歡迎嚟到暖意廚房，我係大叔。嗱，今日會整嘅咧就係冰花燉蛋，咁亦即係咧冰糖燉蛋，係甜品。咁嗱，喂，整啲咁簡單嘅嘢唔係啊嘛？嗱，嚟緊咧幾集咧，我都會整啲好簡單嘅嘢。原因咧就係母親節嚟啦，我會整啲既簡單而有真係有食用價值嘅。咁等屋企嘅爸爸啊，或者帶埋小朋友啊，甚至啲比較大個嘅仔女，又想整俾媽媽食。但係太複雜嘅，佢哋可能平時冇落廚房，就唔知點整。咁咧，我就會整一系列嘅簡單又快又好食嘅料理咧，俾你哋參考。咁嗱，如果你哋中意嘅，你可以整俾媽媽食啊，或者嫲嫲食、婆婆食嚇。總言之咧，就係母親節就嚟啦。咁咧就希望呢啲食譜咧就啱你哋俾佢哋嗱。就好似話咁冰花燉蛋有乜嘢啊嗱？燉蛋滑啦、滋潤啦，同埋蛋黃素入面有嘅可以幫助大腦啦。咁其實燉蛋咧其實係一個好嘅，唔理你整鹹嘅甜嘅，佢都係一個好嘅食譜，又簡單又有功效。同你話唔使話哇，我日日食蛋咁冇太多，但係一個禮拜譬如煮一次兩次嚇，其實係好㗎。你譬如可以話係一次鹹嘅蒸蛋。嗱，如果你未睇過鹹嘅蒸蛋咧，我喺右上角嗰邊咧就會有，咁你就可以睇下究竟點樣整。咁嗱，但係今日整咧就係甜品，因為我諗母親節你太複雜，你有冇理由話啊？今晚晚餐你整一道餸㗎，咁你不如就整個甜品，或者整啲比較簡單嘅嘢就一樣就得啦。咁容易整就我整到，你哋一定整到，咁又好食又方便。係咪嚟緊呢幾集呢？雖然係唔會好長嘅片，或者唔會好複雜，但係你哋都會中意。嗱，喺我講點樣整之前呢，麻煩咗你哋5秒鐘。嗱，如果你哋睇我頻道仲未訂閱嘅話，麻煩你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嗱，而家首先我即刻嚟話俾你哋聽，究竟點樣整呢個冰花燉蛋。Let us begin。嗱，其實好簡單，要3樣嘢：蛋、水同糖。嗱，但係咧個比例咧就要一定要用磅嚇，因為差啲咧就係差啲。嗱，佢嗰個蛋咧，你就攞個細碗，咁啊逐隻開，因為有陣時真係開到爛咗咧，你係嘥晒㗎啦。嗱，嗰6隻蛋咧就可以整到4碗嘅。咁啊，以1比1點，如果1比1咧就做到3碗嘅啫。嗱，如果1比2咧就可以再多啲。就係睇下你要咩比例，要個蛋味有幾香，同埋有幾滑。咁我一陣會講。嗱，就嗰個點解要用磅咧？就因為每次啲蛋個重量唔同，同埋你買個蛋買邊一隻牌子啊，邊一個國家咧會有唔同嘅。咁所以咧個比例咧就係1比1或者1比1點，所以呢個咧就一定要用磅嘅。你個蛋係幾重咧，個水就有幾重，咁咧就乘熱啦。你譬如1比1.5啦，我個蛋咧係300 gram 咁計啦，咁個水就要450，咁咧就要再多15到20%。原因就係因為一陣你煮嗰陣時，一啲水會揮發。嗱，個比例咧就係煮咧嗰個係一樣嘅，9至10分鐘，中細火，但係焗嘅時候咧就有唔同啦。嗱，點解咧？嗱，1比1咧，蛋味會香啲，但係就冇咁滑。嗱，因為個蛋重啊，水少啊，咁一煮出嚟咧，佢個蛋嘅份量咧就會多啲，個蛋香就會濃啲，同埋會甜啲。如果你落個糖個比例咧，個糖就係個蛋嘅1/3，300 gram 嘅蛋咧就要100 gram 左右嘅糖。我會建議落少啲嘅，如果想冇咁甜，因為100 gram 其實都算甜嘅嚇。咁但係咧就呢一個份量咧就係最好食嘅，即係而喺出面咧你好多嗰啲甜糖水鋪咧食到都係呢個份量。嗱，咁如果你話1比1.5咧，佢就會滑啲，
個蛋冇咁香，但係呢個係黃金比例，真係佢你一陣睇到個預告頭先開頭個蛋係喺度搖噶，入面係滑捋捋噶。咁如果你話喂，我想再淡少少即係冇咁甜之餘，仲要淡少少咧，就可以1:2。咁有人係做1:2嘅，咁佢哋唔中意個蛋味太重。咁呢個咧就真係好視乎你煮嘅部分咧，9至10分鐘，中細火係唔會變噶啦。咁係變嘅咧就係焗嘅時候咁佢凝，你要俾少少時間佢去用個餘溫去等個蛋凝固。咁所以咧嗰個會有分別咁但係咧呢個就係睇你自己想個蛋有幾濃，想有幾滑辣。如果你以1.5嘅水嚟計咧，咁有450個 gram 嘅水，再加20% 咧就520左右啦。咁你510、520 gram 嘅水唔係太緊要嘅，少啦。咁咧個水咧就用大火，你就最好揀細粒嘅冰糖，因為容易溶就快啲。因為你咧煮完之後咧，你溶咗冰糖之後，呢個嘢要攤凍嘅。你煮得越耐越熱咧，就攤得越耐嘅啫。因為你唔可以熱水去撞嗰個蛋會熟晒嘅。咁冰糖咧細粒咧就 OK 噶啦。咁你擺落去之後咧，個水一路喺度攪佢。咁大概個水滾嘅時候咧，就應該係冰糖溶晒嘅時候。咁當然啦，你越大粒就要越耐啦咁你喺度攪佢總之你見差唔多全部冰糖溶晒啦，你可以熄火將佢擺埋一邊因為你要嗰個糖水咧凍翻，大概咧你係變咗暖水啊。你手指擺落去唔覺得熱咧，呢個咧先係 OK 嘅。跟住你發蛋咧就要用叉，一定要用叉，就唔好用個發蛋器嗰啲。因為咧你唔係整蛋糕，你要個蛋滑咧，一定要盡量越少空氣入去越好。就唔好發到好高，盡量成個匙羹咧即係成個叉咧要浸咗喺個蛋入面喺度發。見到喺個蛋咁，你咁樣發咧就會好少空氣入到去嘅。咁你一空氣多咧，你會見到咩咧？好多泡泡。你見好多泡泡咧，即係你擺咗好多空氣入去唔使驚嘅。嗰啲泡泡可以撇嘅，但係咧就盡量就唔好啦。盡量就喺個叉咧就喺個蛋入面喺度攪。你會見啲泡泡好少嘅。如果係咁樣如果你見到有啲攪唔勻嗰啲咧，嗰啲叫粗啲嘅蛋清咧，咁你可以用個叉撩起，咁就等個叉嗰個空位嗰度咧，就等佢整爛佢。如果唔得咧，唔緊要，我哋係會隔走佢嘅，因為你要整滑蛋咧，一定要唔要嗰啲。首先而家你手指擺落去咧，如果係暖暖地咧就 OK 啦，跟住擺落去就攪勻佢。跟住咧就攞個湯殼一斤一斤筆，咁啲人會話：喂，唔使首先咧你就要筆咗啲泡啦，跟住之後咧你要一斤一斤咁筆。點解咧？就係因為如果你成碗倒落去嗰個撈度，佢重咧，嗰啲粗嘅蛋清咧會有好多會落咗去嘅。所以有啲人話點解佢燉蛋整個冰花燉蛋咧唔夠滑咧，就係因為咁。你成碗倒落去咧太快因為佢蛋本身唔重噶，你咁樣一碗嘅重量倒落去咧，佢啲粗蛋清就會落埋去。所以咧，你用呢個湯羹慢慢筆，你會見到好多粗嘅蛋清出咗嚟。呢啲咧就令到嗰個蛋唔滑嘅原因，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另外就係水嘅比例唔好心急，呢一個位慢慢擺跟住之後咧，你未滿咗呢個量杯度，你咪倒咁啲我倒瀉咗，所以你見到4碗唔係8分滿嘅，有2碗少啲嘅，因為我倒瀉咗啲。呢個係我整得太滿心急唔使整到咁滿就去倒落啲碗度跟住咧就全部包保鮮紙，記住啲保鮮紙咧要用啲可以擺落微波爐嘅嗰啲保鮮紙，你先好去擺落去蒸爐。如果唔係咧就唔係咁好包好之後咧，水滾個蒸爐水滾。如果你冇蒸爐，你有個鑊，個鑊上面擺蒸架都一樣嘅啫，但係就要水滾之後咧，
就要較中細火，跟住咧就擺呢個落去煮9至10分鐘。嗱，點解9至10分鐘咁唔穩定咧？就係我呢個做法咧，9分鐘、10分鐘咧唔會有太大差別。我就係俾你哋啲，譬如爸爸啊，或者俾啲小朋友大個啲嘅小朋友，佢想整俾孝順媽媽咧，咁個時間你揸得太緊咧，佢哋有陣時未必可以。所以我呢個方法咧已經係改良到咧係基本上你係零失敗，只要你跟足咁樣整，你就咁去焗完咧就食得㗎啦。嗱，如果你焗完之後咧，你想凍食咧，換一張新嘅保鮮紙，記住係要換一張新嘅保鮮紙跟住咧先擺落去個雪櫃嗰度。嗱，點解個蛋要8分滿咧？嗱，睇下幾滑要嘅，因為咧如果你擺到頂咧，佢一來佢會脹啊，二來咧佢嗰個蛋咧，你熱完之後如果你凍食咧，你一縮咧，佢面會變咗巢皮嘅，所以咧咁樣係最好嘅。嗱，就係咁簡單。嗱，如果我整到嘅話，你都一定整到啦。嗱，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下次 Jazz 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希望下次 Jazz 嘅時候見到你啦。Thank you，拜拜。